咧就係石鼓書院啊，咁一入到嚟咧，經過呢個涼亭啊，你就會見到後邊有石鼓書院4個字啊。你估下爭好遠啫嘛？咁可能嚟到戲肉咋嚇？試下呢個皮蛋。最初咧，我係怕呢個太辣嘅，所以想點呢個。其實應該食雞先啱。呢個咧就似咕嚕肉啦，但佢係冇骨嘅。係咕嚕肉唔咕嚕骨，係嘛？呢個係豬肉嚟嘅。各位，而家7點半，我去食早餐，因為唔再食粉啦嚇。其實咧，黃骨魚米粉係好好食嘅，不過已經食過啦。因為上一次嚟嘅時候已經食過啦。粉係好嘅，但係啲黃骨魚唔係我杯茶嚇。今日食包，呢度啲屋好舊㗎，舊過廣州嗰啲好多。廣西路呢度叫做，咁前邊咧經過廣東路咧係開電雞過嚟嘅，都幾爽，不過貴，收4蚊啊嚟到呢度，哇！停車都係停5蚊1個鐘，貴啲啊！如果要食粉係前邊呢啲睇下都得㗎，本地人食咩咪就係食呢啲咯，佢哋早餐就係食粉㗎啦。喺對面呢啲叫做滷水個滷啊，滷粉呢間都係好出名㗎。咁啊，好似呢間仲坐得企理啲啊，遊客 feel 多啲。我去咗我想去嗰間先。今日行程，今日我係會去一啲市區裏邊嘅旅遊景點嘅。咁啊喺酒店隔離咧有一個步行過去嘅旅遊景點，嗰個我會擺到最尾。咁然之後咧就再去長沙。咁啊呢度去長沙咧好快，2個零鐘頭就到得到㗎啦。咁食咗嘢先啦。至於中午飯喺長沙食啊，高速食啊，呢還是係唔食啊？呢還是點咧？我唔知啊嚇。呢啲好舊嘅，呢啲係酒店嚟㗎，係啊。呢度應該係近鐵路嘅嗱。通常咧咁樣叫得公務段咧，就係鐵路附近嚟㗎啦。咁但係又唔見附近有車站㗎喎。呢度都係一樣咧，都係廣九鐵路上邊一個大站嚟㗎。甚至乎有咗廣九鐵路，佢先至慢慢旺起身嘅呢個食肆。哇，好舊喎嗰啲屋。至於我食包，佢叫杭州小籠包啊，我見到嘅應該係嗰間。喂，呢間都勁嘅喎，咁樣坐住喺路邊食，係啦。去翻我想去嗰間啊！啲同學仔早餐都係咁解決嘅啫。喺啲2、3線城市行下咧，有啲新嘅體會。粉就全部都有㗎，呢度有一間。呢度我要食包嘅地方。呢個咧就係我早餐小籠包，佢係咁樣嘅喎，咁細粒嘅喎，7蚊。呢度有個醬料，我咪落咗少少醋啦，同埋少少辣椒油。哇！我同學仔咧就咁樣食早餐㗎啦。先但係呢邊咧仲坐住個小學生㗎，攞翻個包，不過餡又幾好喎。係啊，咁個皮咧嗱，我以前唔識咧，就以為呢啲好厚嘅唔靚啊，其實唔係喎，個女教過我，呢叫滷麵啊，佢係經過發酵嘅。哇！就講下環境就不怎麼樣啦，呢張台係立芝士啊，同上手客食完嗰啲嘢喺入邊。喂，嗰個包好好食。主要咧，佢裏邊嗰個餡啊，好真材實料喎。至於呢個咧，我唔敢點太多，不過其實唔係好辣嘅啫，得個樣嘅啫。佢中間係個窿嘅。咁啊，而家咧食到第二樣點得多啲咧，食到嗰啲辣同埋醋嗰啲酸味嘅，係喺呢種小店嗰度食嘅。當地人嘅早餐，咁啊當地人都係食粉居多嘅。價格嘅紫菜蛋湯、紫菜湯、紫菜肉末湯同埋甜酒蛋湯圓都係有嘅。水餃都有。
蒸餃，喂，食完一輪小籠包，其實唔係好飽，不過真係好有特色，同埋個肉餡真係好非常好，真係嘅。咁但係個環境就非常之差嘅，我都好耐未食過咁差環境嘅餐廳，啲烏蠅飛嚟飛去啊，各種咁啦嚇。咁但係究竟面前呢啲環境再差啲，還是點咧？咁佢哋係咁食㗎嚇。去到湖北都係咁嘅，武漢都係咁嘅，坐喺路邊咁先至好味㗎，係啊。又或者嗱嗰度啦，又蒸緊包嘅，啲小學生好中意食嘅。阿媽問咧：你仲食咁多？咁啊好搞笑嘅。咁接落嚟咧，去個景點行下先。呢個叫回雁峰景區。咁我其實我問 AI 嘅。我唔想行山，佢話呢個唔係山嚟嘅，呢個係一個小山坡嚟嘅啫。咁啊，踩電雞過去嗱，先頭我都係踩電雞過去嘅，唔係我係踩電雞過嚟。咁唔平嘅噃，使到我4蚊嗰個啱先，我唔係踩呢部，秉承住呢個打唔過就加入啊嚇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就係唔夠人哋踩就唔揸車就踩電雞咯，出發嗱！我又跑好我架愛車啦，呢個今次開紅色嘅。咁大家發唔發現咧？佢上邊有頂頭盔嘅，先係咁嘅。咁啊先頭其實我猶豫咗好耐，究竟要唔要戴頭盔？你知啊，個個都戴過，又唔係幾好咁嘛。咁但係命仔緊要啊，最多我等陣翻嚟洗多次頭嘅啫。咁但係非常幸運地，我先係開到一半，喺嗰條橋都未上條橋啫。咁有警察先生查牌喎，係啊，截咗好多人喺度喎。咁啊有幾樣嘢佢唔做得㗎，因為開呢啫，唔可以搭人，要戴頭盔。咁我冇事啊，喺警察先生隔離行過，咩事都冇，因為有戴頭盔啊嘛，又開得慢喎，幾好彩。不過真係好爽嘅，但係又珍貴，4蚊啊又，分分鐘打車都未使咁貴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去行山啊，行一個小山坡。終於咧嚟到呢個回雁峰，上邊寫住南岳第一峰啊。咁佢個海拔咧真係好少。96.8米嘅啫，其實即係唔係好高啦。我查資料咧係唔使買票嘅，但係門口點解？我應該都唔係買票嘅。個南岳第一峰咧，佢個名係點得嚟嘅咧？其實就有一種説法咧，就係嗰啲北方嗰啲雁啊。咁啊，往南飛啊！天氣熱啊，往南飛噶嘛。咁飛到嚟呢度咧，就唔需要再飛。點解咧？因為已經夠溫暖啦。一種説法咧，佢個山嘅形狀啊，好似鴻雁咁樣伸起個頭嚟嘅。咁咧就有呢個名啦。上去睇下，唔使俾錢嘅。住咧800里長嘅南岳衡山啊，72峰咧，由南到北咧，呢度就係第一座有雲啊！呢個叫做青天72芙蓉回雁南來第一峰咧，咪就係呢度咯。呢度一路行咧，咁啊經過祝融峰啦，即係衡山啊，冇一路往北去到長沙岳麗峰，咁啊先算圓滿嘅。咁啊呢度係最矮嘅一座，呢係一個免費嘅公園嚟嘅。咁啊市民嚟行下咁啦，回雁峰。嚟我哋上去行下，90幾米嘅海拔應該我都上到嘅。能唔能夠上到去個頂嗰度望落嚟咧？聽講話好靚嘅。冇睇過金庸先生嘅小説啦？嗱，平沙落雁啊，其中一招嚟嘅喎。又記唔記得係一個乜嘢嘅小説啦？考下大家啦，咁我梗係記得啦。我記唔記得係邊個門派嘅招式咧？咁我梗係記得啦。又記唔記得係邊位老先生即係係啦？門派掌門人嘅絕技咧？咁我當然都記得啦。喺呢度上去好安靜，呢就好繁忙啊。咁啊，先頭上山之前咧，哇！佢啲電雞非常之多。咁有城管管嘅喎。嗱，我估嘅咋嚇？會唔會係因為之前北京嗰件事情咧？大家又知唔知咧？一個盲人啊，女仔啊，佢盲道咧，俾電雞阻住咗啊！因為就部電雞經過撞咗佢啲，
咁啊，所以正因如此，個個城市都要管下啦。尤其先頭咧喺醫院門口嚟㗎，係啊，好繁忙。哇！呢度好多醫院㗎，可能始終都係個城市老齡化比較嚴重啊嚇。如果唔係唔會咁多醫院，你深圳係冇咁多醫院嗰個醫院咯，而且特別大嘅，呢個叫中心醫院。我面前呢個咧就叫做雁峰寺啦，咁啊衡陽呢度最古老嘅寺院嚟㗎，公元513年之前就建成㗎啦，比阿唐僧取經咧仲要早100年㗎。門嗰個匾額咧係趙樸初先生嘅親筆嚟嘅，裏邊有個壽佛閣。咁啊，相傳咧唐代嘅無量壽佛咧就喺度留低咗一件袈裟喎。咁所以咧南嶽又叫做壽嶽。咁會唔會係祈求長壽咧？咁我覺得應該係嘅。咁嚟到呢度就可以沾下啲福氣啦，希望長壽。嗱，真係啊，雁峰寺睇唔睇到個方字下邊咪寫住阿趙先生嗰個題字咯，甲子年重修。哦，入邊就觀音殿，咁啊裏邊我就唔拍攝㗎啦嚇。天南第一佛，往前行應該就回雁閣啦。咁嗰度咧就可以望到成個衡陽城同埋湘江嘅。繼續行啦，咁佢呢個山咧係南北走向㗎。我哋先後入嚟嘅地方係北門或者叫正門啦，有人喺度跳廣場舞添。咁同埋嗰度係會見到一個摩天輪，不過今日天氣非常之差，嗰啲空氣污染指數好高好高。以前呢個就係回雁亭，係啊，嗰度寫回雁兩個字，呢度有個亭，呢個應該係回雁亭啊。但係點樣睇到個光咧？見到有個工作人員喺度打掃衞生，同埋有啲姐姐喺度晨運啫噃，睇唔到光喎。睇光咧應該係呢個方向嘅，咁但係種咗好多竹啊，咁啊睇唔到啦。我哋去下一個景點。咁我哋而家去平沙落雁睇下，應該呢個方向就到得到嘅啦。好幽靜下咁，就係有啲音樂多咗啲。不過佢哋係耍緊太極嘅喺度。呢個附近咧都起晒好多高樓大廈嘅，同埋啲電動車係可以上到嚟添，咁犀利！哦，呢個就係回雁閣，哇，車都上得嚟添。哦，佢呢個係翻新出嚟嘅啫，佢唔係話又要行啊，都係不必啦嚇。嚟到呢度已經好索氣嘅。同埋好似冇咩人上嘅，係咪唔上得㗎？阿車鎖住門嘅，我去翻南門走啦，翻去酒店，因為而家有毛毛細雨。呢座山啊，真係唔算太高。我原先咧都對自己體能咧好有懷疑嘅，但係幾乎唔需要任何體能支撐都得㗎。一琴開咗一日車都攰嘅。但係咁攰都行得到啦，咁可能腿腳不便嘅長者就上唔到去嘅，除此之外都冇乜難度嘅啫嚇。咁我翻酒店先，毛毛細雨，翻嚟酒店附近，哇！點解咁多消防車嘅？咁應該唔係有事情要處理嘅，因為我聽見前面喺度唱緊歌，可能佢哋消防搞活動好多啊！嗱，從嗰度一路望過去，嗱嗰度有一部啦。一路都係消防車嚟㗎，嗰度都仲有添，紅色㗎嘛。咁但係呢度唱緊歌，會唔會有消防員哥哥喺度唱歌咧？佢哋開放日啊，將嗰啲消防車全部擺晒喺度嚟展示俾啲市民睇咯。哦，好勁喎，好勁喎！同埋嗰度咧，應該有啲消防員哥哥喺度唱歌嘅。哦，原來係呢個有音樂唔播啦。係啊，佢哋搞緊活動啊！先頭嗰個消防員哥哥咧，唱得仲幾好聽㗎，真係㗎。不過音樂太響，出唔到街，冇辦法啦嚇。唔係可以錄影俾大家睇。今日原來係5月12號啊，防災減災日啊。
原來咧今日係汶川大地震紀念日嚟，而家咧就入去石鼓書院睇下。咁啊資料顯示咧就話免費嘅，亦都有資料顯示咧就話30蚊。咁好似話要微信掃碼就可以預約入去啊？究竟係咪啊？嚟到就知啦嚇。8個防災減災日，消防員哥哥真係唱得幾好聽，真㗎，仲有夾 band 添嚇。入園啦，我入咗嚟公園啦。咁啊呢度仲有個艇㗎喎，個涼亭，哇望晒成個江㗎。呢個應該係雙江。我啱先問過啦，我入嚟，因為我有身份證啊嘛，內地身份證啊嘛，我係內地居民嚟嘅。直接入就得㗎啦，一拍。咁我又問過如果香港、澳門或者海外嘅遊客嚟到咁點入嚟咧？咁其實就係俾門口工作人員稍作登記就可以㗎啦。咁啊講下呢個歷史先啊。宋代4大書院咧就石鼓書院啊。咁一入到嚟咧，經過呢個涼亭啊，你就會見到後邊有石鼓書院4個字啊。你估下係邊個寫嘅？咁佢咧呢個係宋仁宗親筆御賜嘅牌匾啊，匾額嚟㗎。咁咧係中國歷史上咧第一個獲得皇帝匾額嘅書院嚟嘅。咁啊仲早過長沙嘅國禮書院添。咁我可能去到長沙都會去嗰度行下㗎嚇。叫御碑亭。個上邊啲字，哇，彎彎曲曲蝌蚪紋咁。傳說咧，大禹治水成功之後，刻喺呢度，因為喺江邊啊嘛，咁啊要治水㗎。咁啊至於係咪咧，學界其實都係有爭議嘅。咁但係佢喺呢度咧已經有幾百年嘅歷史㗎啦。喺上邊咧亦都睇見呢個釋文啊，咁啊明朝楊慎寫出嚟嘅。咁啊講翻呢個石碑呢度嘅古仔啦。解釋翻嘅呢啲文就唔知用 AI 搜唔搜索得到啦，我又試下先。嚟到呢度咧就見到個石鼓啦，呢個石鼓就係呢個區命名嘅緣由咯。跟住咧佢敲打嘅時候咧，佢啲聲係好似個鼓咁㗎。個唐代人咧就喺度讀書喎，咁啊將呢度稱之為石鼓書院。AI 咧真係好勁啊！我將個幅圖發俾佢，咁就問咩意思啦？佢啊全部幫我搜索晒出嚟啦！哇，好鬼勁喎！原來係出自屈原啊，《楚辭遠遊》咁解啊！勁！真勁！傳咧朱熹就喺度講學㗎。佢當時咧提出咗一個影響中國教育史幾百年嘅理念啦，明道義正人心。簡單啲嚟講咧，如果用香港嘅説話嚟講，就讀書不是求分數啊，讀書不是為了考取功名，而是為了明事理，做好人。繼續往前行咧，呢個武侯祠。勁啊！原來咧，當年諸葛亮南征嘅時候咧，就喺呢度駐軍㗎。諸葛亮三國嘅時候咁當然呢個係重新翻修㗎啦，但係地點係呢個地方嚟㗎。真係真係諸葛亮嚟嘅，跟住佢兩邊兩個書童啦再睇真啲，真係㗎，佢揸住嗰把鵝毛扇啊嘛，咁有兩個書童喺隔離咯。前行呢個叫大觀樓，咁前邊呢個孔子像，咁樓嘅兩側咧就係七言祠，呢度係一個讀書嘅地方啊，咁梗係要供奉下孔子喺呢度嘅，個像都真係好大嘅。大觀樓。孔子像，仲往前行咧就係合江亭啊。通常你聽到合江亭呢啲地方咧，佢都係江面㗎，又或者幾個江匯聚川流嘅地方嚟㗎。就係面前呢一度啦。可惜不能上去啊，佢又冇先頭嗰咁高嘅。我行落去咧就可以行得到落去雙江啊。咁謠傳咧喺呢個地方朱靈後洞
呢度勁啊！呢度咧就係一個穿越嘅古仔嚟嘅，衡陽八景之一。呢度咧係可以直接去得到南岳衡山㗎嚇，咁啊唔使揸車過去，呢度揸車過去都成個鐘頭嘅。咁啊喺呢度過去咧就可以直接過到去南岳衡山嘅。我睇下過去睇下先。哦，就係呢度，裏邊係拜佛嘅喎，入到去唔係南岳衡山。勁喎，有寫嘅，就可以去得到南岳嘅水簾洞相通。咁啊，相傳古代咧兩個洞咧就可以通行㗎，好犀利啊！唔可能㗎啦嚇，大家都知道穿越是不可能的。哇！呢度咧就可以望到個湘江啊！好闊喎，江面都，不過可惜啊，今日天氣實在太差。嗰度仲有輪渡過去對面江嘅，仲可以行得嘅喎。嗰啲人係咪就係喺南岳衡山嗰度過翻嚟嘅？基本上行過呢度大概都係30分鐘左右就行完㗎啦嚇。咁啊過嚟之前做下資料就會好睇好多㗎嚇。其實我啲資料全部都係 AI 揾嘅啫，我都唔怕講啦。我只不過經我把口讀翻出嚟。啊有啲唔記得嘅咪睇下手機咪知啦嚇。幾過癮㗎真係都帶住你去旅行係嘛？幾好㗎。我就咁嘅，翻去酒店稍作休息。我就打算喺度食埋飯先至去長沙，因為其實最初我係唔知道今朝行呢幾個景點要花費幾多時間㗎。行山嗰度時間比我預計要用得少㗎。我包括呢度都係啦嚇，因為又好近酒店。咁我等陣可能會去個商場，另外一個商場行下，叫步步高商場，喺嗰度食埋午餐，因為我怕落雨嘅。咁啊，大概11點12點咁啊出發，去到晏晝3點鐘咁啊差唔多㗎啦。有機會翻嚟呢度行下，都幾有味道嘅。其實咧，即係嗱，我啊冇去衡山嘅嚇，其實咧。你去完衡山之後咧，再過嚟市區行，其實都係有嘢行嘅。至少呢個可以行下。至於你話今朝嗰座山唔去，咪唔去咯。因為你去過衡山咧，其實嗰啲你會覺得哎呀咁小兒科係嘛？呢度值得嚟啊！我又嚟到商場啦，咁啊都係喺度食飯啦，因為外邊天氣不是太好，咁又行下商場啦。但係咧先頭遇到兩件好奇怪嘅事情。咁啊，第一個咧就係有架試駕車啊，因為佢係揸臨牌嘅喎，臨時牌照啊。咁啊，交通警察咧竟然就喺路中間截停佢嚟查牌啊。不過我冇影低。第二件事咧，我就影低咗㗎啦，就係下邊呢一度啦。哇！無人駕駛汽車，都唔知算唔算汽車？請直行。哇！真係無人駕駛嘅喎，嗱，佢仲諗住攝我添喎，跟住又唔攝啦，哇，好神奇啊！佢會唔會實線壓過嚟嘅咧？佢會唔會懟埋嚟咧？哇！哦，佢走咗去啦。咁大家睇完咧就知道啦，竟然係無人駕駛喎，真係無人駕駛啊，好神奇啊！係商場嘅喎，咁。我食咗嘢先啊，想，因為一食完飯揸車又眼瞓啦，咁啊加之今朝咧其實食得唔係好飽，而且又好早啊，咁啊早啲食嘢好啊，唔好似琴日咁樣惡搞㗎。應該喺3樓啊，我呢一層係賣衫嘅，女裝居多，仲好笑啊！先頭咧喺停車場出嚟咧，穿入商場嗰部分咧係經過一個內衣店嘅嚇，全部嗰啲性感內衣咯。因為女士嘅商場嚟嘅噃，應該係5樓。我上5樓睇下先。咁應該啲餐廳都喺5樓㗎啦。食辣田雞，我梗係唔會食啦，食翻湘菜啦。而家咧已經係差唔多11點啦，餐廳通常11點鐘開門，咁咪啱啱好咯。淨係女士嘅衣物嘅，都有男士嘅，呢一層係男士嘅咯，但冇乜人咯。咁當然啦，今日係一個工作日嚟㗎嚇。呢度係玩緊萬人拼斗大會啊！上邊就係餐廳啦，上多層就有㗎啦。呢度叫步步高廣場，一層就係小童嘅，即係童裝啊嗰啲咁樣咯，你睇下食咩先？呢啲我唔會食嘅。我都係想食翻湖南菜。
個韓國嘅冇必要啊，隔離係烤肉，再嚟就係嗰度睇唔到個烤肉店，一個人邊會食呢啲嘅？雙人餐食到飽晒唔得，咁但係都幾企理喎。咁啊，另外咧呢個時段啊未有人係好正常㗎嚇，因為仲有幾十秒先至夠11點。哦，呢個係嗰啲燜雞嘅，又係辣椒炒肉，即係咪又係費大廚，冇理由又費大廚嘅。終於睇到工資啦，係呢個數，經理6000，最平嘅3500。至於呢邊咧就係、店長嘅1200，我哋唔好睇1200嗰個啊，睇最低洗碗3600，哇咁唔低嘅喎，真唔低喎！哇買嗰啲舊屋買到2個平方咯，係咪？哦，怪唔得咁捨得使錢啦！早嚟餐廳啦，今日食咩好咧？今日唔會再食辣椒炒肉㗎啦，係嘛？琴日咧已經食過嗰個㗎啦。咁啊，今日呢間係唔同嘅嚇，唔同嘅。我睇下啲咩好食先。咁啊，呢個我係想食㗎。哇，26蚊都唔平啊！咁啊，佢哋啲炒蛋都好食嘅，但我揾唔到嘅。仲有一啲係，哦，啲係特色小食，咁點都要叫個肉類嘅喎。咦，冇嗰種雞蛋炒辣椒咧，其實我係幾想食嗰個嘅。仲有牛蛙、鱸魚、辣母皮蛋鴨唔啱，我落好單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叫咗一個皮蛋啊，係啊，好好食㗎。咁然之後咧，就要咗一支大可樂啦，同埋菠蘿酥肉。咁啊，白飯都係3蚊任裝。哇！嗰個隔離檔嗰個老細望住我添。佢同隔離嗰個咧係好似啊，一碗咧係熱住上嚟俾你嘅。咁啊，呢杯水咧又係冰水嗱，雖然啊個杯係熱㗎嚇，咁你哋唔使好似我哋廣東人咁洗咯，係嘛？同埋多咗隻碗嘅，呢都係清潔過，好乾淨啊，冇嗰壺冰水嚟嘅。咁另外咧白飯咧都係任食㗎嚇，係有少少似咩咧？有少少似咧點講啊？外地人咧就食隔離嗰個嘅。本地人咧就食呢個，我睇社交媒體咁講嘅，似咩咧？以前曼城同曼聯咁咧，話外地人先至會睇曼聯嘅啫，本地人都係睇曼城㗎。咁啊講緊以前，哇！一講足球又嚟啦嚇，世界盃仲傾緊版權啊，唔知傾成點咧？億半美金而家傾到，其實食得到咧，我哋應該食雞嘅，嗰個呢個。佢哋招牌菜叫做土雞啊，鮮島骨子裏咁嘅喎。遲啲先嚇，因為要開車。哇！第一道菜又嚟咗啦，呢個唔知大家食過未啊？嗰啲係剁碎咗嘅辣椒啊，咁啊再加埋啲皮蛋咁咯，咁啊仲會有茄子嘅。道餸咧就菠蘿酥肉，30蚊不到啊，29蚊7。咁有菠蘿對消化好啊，酥肉呢啲咧就係我今日午餐嘅全部啦，白飯都係任裝，睇下軟唔軟熟啲先。軟熟啲，但係會硬少，都係硬嘅。嚟試下呢個啊，咁啊顧名思義啦嚇，會有辣椒啦，會有皮蛋啦，咁咧就係本地嘅辣椒嚟嘅。有少少酸味嘅，咁啊灑咗啲油，咁仲有啲葱花。第一次食咧，又係以前公司嘅同事帶我去食㗎，咁啊係喺而家應該已經執咗笠㗎啦嚇，喺五羊新城嗰邊嘅湘菜館嚟，好隔涉嗰啲咁嘅湖南人梗係揾得到啦。咁啊食到我同另外嗰個嚟自潮汕嘅同事咧，嗰個同事咧就反應更大，食到有少少胃唔舒服嚇。呢個唔算辣，一啲都唔辣。比我第一次食嘅時候咧，爭好遠啊！咁啊當然亦都唔排除我係未食到辣嗰部分啊，但賣相就不怎麼樣嘅。咁我先頭食嗰個咧，可能茄子比較多，試下有辣椒。都可以啦。
冇我之前食到咁辣，爭好遠添嘛。咁可能未到皮肉咋嚇，試下呢個皮蛋。嗰啲皮蛋咧要流心先得嘅喎，係一定要有中間嗰啲流心咁樣一齊撈勻佢先好食嘅。我覺得佢仲未捉得咁勻。我當時食嘅時候咧，見到嗰啲同事咧，佢上嚟之後啊，因為再篤好耐好耐，篤到好似啲賣相好差咁，好似啲糊仔咁嘅。呢個都仲未夠勻，不過我怕太辣啦，挑戰下呢個。OK 啊，完全接受到喎。究竟當日佢哋係咪玩嗰個潮汕嘅同事咧？潮汕人唔係好食得辣，都唔係啊！潮汕有食辣椒嘅，有少少鹹嘅個辣椒係。個皮蛋好食，佢啲茄子唔算太多。有兩家開埋一齊咧，打對台啊！呢一家咧，其實啱先一上電梯咧，就已經招攬我要洗手間，所以翻轉頭嘅。就最初咧，我係怕呢個太辣咧，所以先點呢個。其實應該食雞先啱。呢個咧就似咕嚕肉啦，但係佢係冇骨嘅。係咕嚕肉唔咕嚕骨，係嘛？咁你哋豬肉嚟嘅，咦？又炸得幾好喎！喂，真幾好喎！佢炸得係幾好嘅。其實呢道菜喺北方都有嘅，嗰啲鍋包肉啊嘛，佢哋會叫做。佢係攞啲粉漿咁樣包住嗰啲肉啊，里脊肉啊。咁樣嚟煮啊！咁我哋廣東人咧，裏邊會放冰肉㗎，冰肉咧仲要隔夜浸住佢先得嘅。魚米會太肥嘅，不過隔夜浸都係肥嘅。咁但係呢度咧，佢裏邊咧就唔係肥肉嚟嘅。我個菠蘿仲幾好食添喎，都幾好喎嚇。幾好喎！先炸好嗰啲肉嘅，嗰啲肉咧其實如果炸得唔好咧，會有種油益味嘅。呢個冇嚇。第二咧，就係佢啲肉咧 OK 嘅，唔係嗰種醃到好犀利啊，咬得出仲刻意去遮住肉味嗰種感覺啊，唔係。哇！呢邊豬肉好食嘅。我之前話嗰個公司總監咧，財務總監咧，養豬啊，做養豬嘅生意就喺湖南呢邊做嘅，因為後尾試到阿媽唔認得咁解。大家如果要湘菜館咧，咁你拍喂會唔會全部辣到死啊？咁你可以試下呢兩個。呢個咧有啲係會做得好辣嘅，你唔好篤到咁碎係啊。乜呢個咧睇字唔辣㗎。仲有幾有我哋廣東風味添。咁你受得了嘅咪魚頭咯嚇，不過我自己唔中意食魚頭，因為其實食過啊。我第一次行陽嘅時候咧，跟屋企人嚟嘅，咁啊坐大巴嚟嘅，去行陽上山玩啊嘛。一嚟好夜要出去食飯，凍好凍，咁啊就食魚頭啦。咁都其實都接受到嘅又，因為啲天氣啊、口味啊變化咗嘛。呢個幾好，好喎！哇，喂，老實講啦，翻到去廣州都有啲辣西啲嘅都冇做得咁好喎。同埋咧，有骨嗰啲先好食㗎，冇骨嗰啲咧好肥又，呢個真係幾好喎。上次同老婆嚟到真係太辛苦咯，所以咩地方都冇去到。呢個幾好啊！就算商場菜都唔差。咁啊，光猛啲咧，商場食嘢就飽飽，大家睇水果點，我係好滿意嘅。
比琴日嗰餐仲要滿意添。另外咧，仲有一件事情我先又唔記得講啊。之前咧同嗰個湖南同事，嗰班湖南同事喺廣州食嗰陣咧，佢係叫老闆再加多隻皮蛋嘅，加多皮蛋會好食啲，除非你完全喜歡皮蛋。係我哋係要食皮蛋辣嗰種口感啊，茄子唔使太多嘅。睇下工資3500，咁嗱，我哋可以理解到啦嚇。呢邊嘅月薪咧係3500就已經係最低㗎啦，即係甚至洗碗啊嗰啲姐姐咧都係呢個價錢㗎。咁至於向上就唔講啦嚇，你揾幾多都係你嘅事。咁啊又有肯德基啦，又有呢個去到湖南先慢慢飲啦。個區域咧又唔係老城區嗰種感覺。至於你話咪好新咧，又唔係。喂，嗰啲外賣哥哥咧都係急急腳做嘢，但係咧就唔係話好心急嗰種嘅，都會同佢傾下偈。嗰陣時我仲同一個外賣哥哥傾過偈添。你就唔係外地人嚟嘅，冇理由外地人嚟到呢度做外賣㗎嘛。通常我哋喺廣州都係可能大多數嘅外賣哥哥都係外地人嚟嘅。咁佢喺呢度，我冇錄影，係喺個電梯度。咁佢話你一個月有冇我哋嗰邊咁多嘢要引佢講嘢啊嘛？梗係咁講㗎啦。咁佢都話3-4千都得嘅咁咯。呢邊咧就係一啲奶茶店啦，啲後生喺度飲奶茶，仲有香港仔魚蛋粉添。啲商場啊真係夠多㗎啦，佢斜對面又一個商場，好多都係呢種住宅樓下邊嘅商場嚟㗎。對面呢個樓盤咧，應該就係呢一個嚟嘅，似唔似啊？呢度都係5000蚊嘅樓價咯。睇得唔啱都好多可能係會呢個舊啲㗎啦。呢個係交警支隊家屬，即係嗰啲公務員宿舍啊。佢哋係可以賣㗎。呢度公務員宿舍係匯景花園，2011年樓齡3700咋。價咧唔係叫大家嚟買樓，而係咧想睇下當地人嗰啲生活消費指數能唔能夠應付得到。嗱，你唔好講下千幾蚊嗰啲舊屋好舊啊，就算係你喺嗰啲奶茶店度做3500，交埋社保左右，咁3000點都到手㗎啦嚇，1000零蚊嗰啲供得起啊。再唔係，就算係供呢啲都好，你一個月都係一個平方爭少少啊，係咪？都唔係唔得㗎。而且咧，我仲要講緊嘅係最基層嘅服務員嚟㗎啦嚇，搞衞生啊呢啲咁嘅咯噃，係咪？個區域有幾旺啊？唔似老城區咁啊，不過啲交通都係好刺激㗎嚇。不過我發現咧，其實觀察咗一輪咧，係有幾個原因㗎。嗱，我又做過揸電雞嗰個，又揸過車，又行過路。其實大家都幾忍讓嘅，反而咧最大嘅問題咧就係啲路真係設計得不是太好啦，好似呢啲咁樣。其實中間係咪應該有一個過馬路嘅安全島咧？係咪啲行人全部企晒喺路中間？咁其實佢係好乖咁等緊燈㗎，等緊過馬路嗰陣綠燈㗎。哇，好鬼危險㗎喎！你車過又要就佢啦，好就㗎啦已經，冇乜幾個係急㗎咋。咁啊，嗰啲電雞咧，仲要咁喎嗱，其實面前嗰幅嘢咧，其實係會擋住咗佢視線㗎。我見過幾個咧，要伸個頭再望多兩眼先至夠膽去㗎。其實啲電雞都幾忍讓咁啊，跟住大部隊去嘅啫。於呢邊近商場，咁啊，梗係商業會比較多㗎啦。超市我唔入去啦，食飽行下咁解嘅啫。呢度仲有星巴克，又有賣手錶嘅。前邊就係電影院、銀行，咁仲有啲裝修緊添。咁至於裏邊咧，我都行過啦。其實有少少似我哋低配版嘅友誼商場啦，但係友誼商場上邊係冇餐廳㗎嚇，喺下邊賣啲性感內衣啊、化妝品啊、服裝啊咁樣嘅。呢邊係俾開電單車、即摩托車㗎嚇。咁阿哥哥咪開住咯。都幾多女司機嘅，明明嗰度封住咗啊，女司機仲要入去嘅。其實停車位喺前邊啊嘛，呢度啊擺滿啲電雞喎。咁啊呢個我踩過咧，紅色呢個咧都唔平㗎，
先頭踩第二輪都係要使我4蚊㗎。喺嗰個公園落嚟，即係爬山嗰度咧，落嚟之後咧，我係打車翻去酒店㗎嚇。咁嗰段咧，如果我踩電雞咧4蚊，大概係呢個數啦。咁但係咧，我打車嘅就10蚊有找，咁你當10蚊啦，9蚊幾。跟住停車就方便好多啦。電影院咁啊，只不過咧就好多人都係咁樣停喺路邊，都不少㗎。嗱，呢啲咪就係我先頭講嗰啲電雞擋風，真係要㗎。即係你要設身處地換位思考啦，我啊真係換位思考過啦。即係踩部電雞，你係真係要好小心㗎。咁啊大風啊，哇！今朝吹到我幾鬼凍啊！咁啊有呢個咧，其實就係真係會舒服好多嘅。不過有風吹過就麻煩啲咯嚇。個都幾慢嘅城市，同埋老齡化都唔好講嚴重，未用到嚴重2個字嚟形容，但係多，因為真係好多醫院㗎啦，對面有一間醫院啦。因為先頭我爬山嗰陣咧，上到都係醫院嚟嘅。我哋行下裏邊啲路，多咧都係冇行人嘅紅綠燈嘅，要靠斑馬線啊，同埋嗱仲有咁樣合法嘅喎，合法㗎，因為佢有畫個框㗎嘛，係啊有收錢㗎，合法㗎。代價就係呢邊冇事嚇，嗰啲路面咧，嗰啲磚咧，全部都係凹凹凸凸嘅咯。飲食方面，我見到得兩間係食粵菜嘅，都係飲茶啊、燒鵝啊嗰啲咁嘅。不過有一樣嘢咧，我就唔係好中意佢哋呢度咁嘅嚇。嗱，呢個佢哋好喜歡四碗仔，而且咧室內其實之前去到長沙都有碰到過咁樣嘅情況㗎，就係室內食。咁嗱，又設身處地諗，先唔好講食煙仔幾唔好呢啲人所共知嘅。咁我估嘅就係天氣凍要食，咁點辦咧？咁梗係室內食㗎啦，冇嚟走出去凍冰冰咁樣，咁不如唔好食，係咪先？咁啊唔好食就梗係最好㗎啦。嗱，有設身處地諗下啦，係咪？我遇到過幾次，第一次咧就係我食粉嗰陣，嗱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嘅，我就睇唔到，但係我聞到後邊嗰位先生一食完佢個粉就喺度煲，咁然之後就仲有一次係今朝小學嗰度冇，係因為小學雞嚟嘅，冇可能喺門口嗰兩個哥哥仔。就擺住喺台面嘅，咁啊戶外都算啦，係嘛？仲有琴晚係最惡劣就琴晚啦。琴晚咧，咁我喺廢大廚嗰食商場嘅，大家記住啊嚇！喺我左前方有一個男士侃侃而談，同佢嗰幾位女伴侃侃而談，跟住咧談到激動之處咧，我聞到有煙味。咁啊附近咧前邊有一個小朋友同佢爸爸媽媽，應該就唔係啦，就係嗰位先生侃侃而談啊嚇，咁俾職員姐姐喝停咗佢，咁佢都係聽話嘅，你唔得唔聽話噶嘛嚇，呢一樣唔係太好，基本上就係呢個感覺好慢嘅一個城市嚇，好慢嘅，大家都唔急嘅嗱，你喺呢度其實係俾架垃圾車頂住條路啊，咁唔等都唔得㗎，係咪先？其實你如果翻去廣東好急嗰啲人，同埋好多女司機，好多嚇，又見到一個嗱，又見到哇，好密啊啲女司機，便利店都多嘅，咁同埋佢哋仲有食一種叫檳榔嘅東西不是太好嘅嚇，樹木都夠多嘅喎，係啊，嗱大家睇下都幾多樹㗎，唔似深圳咁多棵樹都冇㗎，多樹嘅咁同廣州比起身都不遑多讓㗎。天氣熱嘅時候行起身都應該幾舒服㗎。咁上一次嚟嘅時候11月啊，咁啊冇太留意到嗰啲樹木係茂唔茂密啊，嗰陣時係變到咩顏色啊？當時又冇留意。咁而家夏天已到啦，春天又過咗，咁都生得幾好嘅。即係講明咧，佢嘅城市係有打理嘅嚇，就唔係由佢啦咁樣。生得幾好，但係呢啲咩樹咧？唔到啊，係會咁嘅佢哋。嗰啲的士哥哥咧，嗰個係的車嚟嘅咋，咁啊坐住喺度。其實佢唔係等客㗎，佢喺度攤頭㗎咋。係啊，如果你喺深圳呢啲，罰到佢跳晒舞都似2000，好似係啊嘛，仲貴過香港啊！我行完個商場，其實我真係兜下喺度再睇多眼呢個城市，同埋燒食嘅啫嚇。我停車場喺2樓啊，好有趣嘅，咁都好嘅嚇。哦，呢度都好多停車位。超市啊，唔行啦。我哋保安哥哥都多㗎，都幾 nice 㗎，係啊。
唔會話唔理你啊、喝啊嗰啲冇呢啲㗎。我都上去攞翻架車，計劃一下後邊行程，講下行程先啦。咁我會一去到嗰邊咧，就我已經揾好晒㗎啦，就去充個電先。係啦，永遠在充電的路上㗎嚇。咁充完電咧，其實我已經 book 咗酒店啊，全季酒店。充電嗰度都係嗰啲5星級酒店樓下嗰啲咁樣黐下人哋啲金康咁解嘅啫。黐完金康之後咧，就去酒店咯。咁3個鐘頭會到得到，而家12點半。行喐架車，尤其中午會好開啲嗰啲路。買杯嘢飲或者瞓下覺先啦嚇。我入翻商場啦，基本上都行得夠啦，都幾多小朋友㗎，幾願意生小朋友。咁啊講明真係樓價低呢件事情咧，係會對個城市冇咁吸血嘅。大家願意使錢，即使工資唔係勁高，咁啊又願意生小朋友，幾好㗎。賣哥哥咪密手咁做咯，多勞多得幾好㗎。同埋好多個人咧，我見到啊，拎住我先頭去嗰個餐廳咧，嗰個外賣㗎，好多啊，真係都幾受歡迎嘅應該嗰間。咁啊，至於樓上呢度仲有海底撈咯，係啊，海底撈貴啲嘅。仲有件事咧，唔記得同大家講啊。咁行山咧係會有纜車咁啊，依家因為坐擺渡車上去咧就冇乜必要啦。咁等到佢嘅纜車已經做翻好之後咧，我可能會再嚟一次嘅。講下上次嘅體驗啦，其實我好細個已經有畏高症㗎啦。應該係讀緊大學之後啊，同老婆拍拖係啊，之後去嘅。咁當時都幾驚啊嚇！死啊，上唔上冇理由成家人上晒，我自己唔上去㗎。咁但係一上到纜車咧，其實又唔驚嘅喎，因為咧全部入晒嗰個雲霧裏邊，咩都睇唔到嘅，冇得驚㗎啦已經。咁排隊排好耐，我記得當時係。咁希望而家新修建好嘅纜車可以能夠唔使排咁耐隊啦。有機會再嚟，我一定會再嚟嘅。咁喺廣州揸車過嚟都係中間要唞一次，好似我哋要充電嘅話。4到5個鐘頭啦，5個鐘頭啦就已經到得到㗎啦。咁我哋去長沙。好，咁我哋出發啦，離開呢個城市。咁中午都繁忙㗎噃。哇，同埋都好多車喺度等緊入去商場嘅，應該係。同埋今日天氣實在不是太好啊。另外咧，佢哋啲巴士都幾多人坐。嗱，我正常咧應該啲電雞就靠嗰邊行嘅最埋邊。咁但係咧裏邊係停滿車，咁我冇辦法啦。另外咧啲巴士司機咧都幾急嘅，我都試過。唔係我係先頭嗰個無人駕駛嘅。俾個巴士嘟到鬼咁，嘟佢有屁用咩？我心諗。咁同埋嗱，呢個行人咧，你係要避讓嘅喎，係嘛？因為佢冇燈噶嘛，冇燈咁過斑馬線，你唔避讓又唔得㗎。另外呢邊啲電車正常啦，數量又唔算話勁多，但係你話有冇咧就真係有嘅，梗係咁平用起身。啲路畫得都幾窄㗎，先頭咧我去到應該係對面線啊，過緊嚟嘅時候咧，咁有個東莞嘅車嗱，好似呢個咁轉左嘅喎，咁但係咧就嗰條路好窄，佢諗咗好耐，唔知啱唔啱，因為佢唔係過唔到去，而係佢唔知道啱唔啱。啲線畫得都好窄。咁去過咁多個城市咧，其實我自己比較不喜歡嘅就係海口，老老實實啦。呢度嘅話 OK 嘅感覺都唔似上次同夫人嚟到，夫人心情唔靚，梗係覺得咩都唔好㗎啦，係咪？但係 OK 嘅都唔係咁一無是處咯。咁但係揸車嘅要小心啦，去到一個新嘅城市，同埋你唔怪得啲行人㗎，因為佢冇斑馬線，佢見冇車就行㗎啦嘛。冇人想俾人撞，同埋冇人想撞到人嘅。嗱，好似呢個叔叔咁樣，
大家都等㗎，你冇辦法㗎，係咪？亦都唔會話有啲車喺後邊咧，嘟嘟嘟，反而巴士先係有嘟過嚟。因為通常呢啲啦，嗱有一個啦，係咪？咁佢係有咁嘅權力咁行㗎，佢隨時行出嚟都得㗎。OK， 嗱有一個啦，係咪？咁佢冇燈啊嘛，你冇計啊，你設身處地諗下咯。我哋喺呢度轉左，今日天氣非常之差，架車上邊咧有嗰個空氣指標㗎，已經係橙色啦。最靚係綠色，平時喺廣州咧就黃色居多嘅，咁但係咧呢個橙色啦。試過見過一次係紫色嘅，呢位女司機係嘛？唔係好識路啦，左諗右諗壓晒線咁，哇！至於後邊個巴士攝上嚟喎。其實喺廣州係唔會咁嘅，因為罰得都幾重㗎。巴士司機唔能夠咁樣捉嘅。至於呢個喺度做咩咧？我估係玩手機咯。又唔係喎，好多啊！內地，哇！前邊個巴士連車牌都見唔到㗎，你睇唔睇到啊？咁個公營嘅喎，咁都得㗎？哦。係咪？哇！佢照拖埋個電雞度嘅喎。嚟到呢度啊，大路啦，大路嘅貨車會少啲㗎啦。好啦，咁我都唔講啦嚇，我都係時候要上高速公路啦。咁啊，長沙見，希望到時唔會太大雨啦。